大家好啊！之前呢，我就喺 chat 上面見到原來好多介紹呢條路線嘅 post 啦，就有港版果凍海之稱啊！咁大家見到依家畫面都見到好多靚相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刺激到我去行呢一條路線啦。今日嘅行程呢，我就係會由小西灣海濱公園出發，沿住依家畫面見到嗰條路線一直行啦，咁就會行到去大浪灣，然之後搭小巴返去鰂魚涌嘅。咁我上網睇成條路線呢，預計就係行大概1個鐘多啲嘅。呢個就係小西灣海濱公園啦，就有廁所、飲水啊啲嘢。咁一開始行呢，我哋就行畫面見咗紅色呢個樓梯上去。咁一開始嘅路段呢，全部都係樓梯嚟嘅，咁呢就可以俾我哋熱下身咁樣啦，咁非常之好嘅。咁再行前啲呢，就見到呢個藍色欄杆，我哋向右手邊行，咁就一路行啦。咁再行前啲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公園仔啦。咁呢度有個平地，咁如果想拉筋呢，都要盡量喺翻嗰個位置做啦，因為再之後嘅路程呢，就會有一啲平地俾你去拉筋啊，平地下啲衫鞋襪嘅咁樣嘅。咁見到我今日行嘅日子呢，都係星期六嘅時間嚟嘅，咁就係晏晝大概3點鐘啦，都見到呢條路線呢，其實都幾多人行嘅，大人啊細路仔都有。咁呢條路線呢，如果我行完之後，我要俾嘅難度分呢，5分到俾1分嘅。咁沿住條馬路一直行上嚟啦，咁就會見到左手邊有個藍色欄杆，咁行呢度呢，就係捷徑嚟嘅，咁會去到個目的地快少少。嘅位啦，然之後見到隔離就係個樓梯啦。行咗咁耐啦，呢一段呢都會係咁喘氣啊，因為呢個位置呢，差唔多就係上到去山頂㗎啦。哇！超級大霧啊！穿咗。轉彎呢個位有啲凳有啲艇可以短暫休息啦。咁如果休息夠嘅話呢，就可以沿住艇左手邊呢條路出返去，就繼續去大浪灣嘅方向啦。原本唔係咁大嘅霧嘅天氣嘅話呢，沿住左手邊樓梯落去呢條路嘅左邊啦，其實可以沿住影到個喺翠上面近期好興叫做果凍海啊。咁只不過而家清明節啊，差唔多天氣就好潮濕啦，好大霧啦。咁
所以就睇唔到咁清楚啦。咁不過都係另一個景色嚟嘅。嚟到呢個位啦，就跟住呢個歌連臣角道嘅路牌走，行呢邊右手邊。左手邊。成個路程比想像中短咁多。有啲殘嘅，有帶嘅喎。Go go。一個位見到呢個女仔一個人坐喺度望海，佢附近呢冇人幫佢影相喎，似乎真係一個人嚟。到底佢係咪有心事呢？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好感謝你可以睇到最尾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片，請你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。又或者如果你想睇我拍乜嘢片嘅話，你都可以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。如果我能夠拍到嘅話，我一定會盡量去拍俾大家睇嘅。多謝大家。